好嘢！哇，小鳳，好嘢好嘢。聽出耳油啊！哇，我估唔到你而家啲舞姿咁進步啊！我真係高順昌，你都跳埋犀利啦！我頭先有跳咩？有啊！其實我喺度閃嚟閃去嘅咋。唔係閃嚟閃去，你又踎低，又趌起身，又喐下隻手，我睇到好清楚㗎啦。希望冇阻到佢哋。嗱，今日咧大家都好高興，尤其是各位觀眾，即係難得啦，可以睇到兩位巨星一齊，咁啊冇理由就咁就算數㗎，係唔係啊？係應該叫佢哋點啊？合唱係咪啊？咁我哋請鄧麗君小姐出嚟好唔好啊？好，熱烈掌聲歡迎 Krista。哇，咁快換咗衫㗎啦！哇，好靚喎！哇，你哋兩個襯晒色喎。咁啊，唱啲咩歌咧？你哋兩個？試下氣鳳啦。氣鳳啊？係啊。氣鳳應該仲有一個男仔㗎噃。咁揾邊個？得啦，我揾一個最好唱口嘅人啊！係黎小田啊，小田。小田，今晚啱你啦！你平時咁好唱口，咁中意唱人，今晚俾你唱到夠為止。我見到兩位天王巨星腳都震埋啊！你肩負重任啊！嗱，兩個巨星咁睇得起你，俾你同佢哋合唱，你冇唔記得歌詞，唔好唱錯拍子啊！我做乜嘢啊？你做掃地嗰啲酒保啦，你個樣似乜嘢啊？你仲想做王子啊？好啦，氣鳳唔該。心温存，若有意思无情。不知他家何处，不知他何姓名。酒，买酒一分敬好，一酒更迷人。我们买酒做营生，不懂爱也不懂情，为什么你做的难啊，睡不宁？你说爱要谈情，真的是恩上我心。再要把菜饭，我送你进衙门。大牛，别胡说，快去扫地。说什么好人心，原来是假正经。人家的手帕给你铺得满天星，满天星假人成。皇帝提的是皇后绣的房，你家戏当成真，欺君罪，罪不轻，点名叫龙凤，难道不记君？我们龙凤年，远近都知名，皇帝都不管。我
就討厭，我再見你更傷心。你又帶他走，我就跟你把命拼。工作上好欺人。嗱，巨星即係巨星係嘛？一開口啊，哇，壓晒場啊！而家冇得翻去傾下偈先，傾下偈先，要傾偈㗎。OK。咁我哋喺呢度咧，代表大會咧，再次多謝你哋兩位嘅各位觀眾，我哋再次多謝徐小鳳小姐同埋鄧麗君小姐，多謝晒。